首先就好多谢明州对高新集团控股有限公司本次获得升级机电工程大奖，咁啊好多谢行业啦，同埋呢个大家对本公司嘅认可啦。随住呢个科技嘅进步啦，咁大家对呢、这个现代家居嘅要求就越嚟越高啦。咁我哋楼宇建设啦，就用家居智慧呢方面嘅应用嘅。咁我哋就包括一啲嘅智能嘅开关系统啦，一啲嘅空气智能处理系统啦。咁呢啲咧就都会提升到呢个现代嘅家居系统嘅。作为机电工程嘅龙头咧，咁我哋本集团咧都会致力扎根于香港嘅机电工程服务啦，继续帮香港各大地产发展商提供一站式嘅优质嘅机电工程服务啦。同时间咧，我哋公司咧亦都系咧拓展新嘅业务啦，包括智能创科呢方面嘅。咁啊，配合将来嘅楼宇要求嘅趋势啦，咁啊积极去推动公司啲业务。